好嘢！嗱，唔准偷睇㗎。咦，咩嚟㗎？咩嚟㗎？我要睇啊！我要睇啊！哇，係上次公園度又靚又識講嘢嘅張仔啊！係金剛鸚鵡，佢好叻㗎喎。你教佢講咩，佢都會跟你講㗎。你試下。嗱，你以後就負責照顧佢，同佢做好朋友㗎啦，知唔知？嗯，多謝爹哋媽咪。拆埋呢份睇下。Nancy, let's play together. K，揸邊仔？哇！嗱，升上小學要再俾啲心機啦，唔係唔夠人競爭㗎啦。媽咪安排好晒㗎啦，1、3、5呢就去補習，星期2學外語，星期4呢上奧林匹克數學班，識多幾樣嘢都冇壞嘅。星期6就輕鬆啲去學琴啦。星期日，芭蕾舞定跆拳道好啲呢？ K， 放學啦！Let's play。好忙，唔得閒玩啊！勁多功課做，攰死人啦！K， 琪琪補習未返噃。好忙啊！估佢死人，估佢死人，吓？估佢死人，估佢死人，估佢死人。係喎，橫掂聽日個升學講座都 cancel 咗，有1日假，不如我哋一齊去野餐啦。帶埋 Nancy 去啊！都好噃。好嘢，放假啦，有得去玩，Nancy，耶！